上2個星期呢，我就同貓姨姨去咗呢個外表古舊嘅新商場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呢個商場呢，叫做上海街618，佢係市建局嘅重建項目嚟嘅，所以佢保留咗樓宇原有嘅古舊外貌。入到嚟大堂呢，你就見到有幾幅壁畫，介紹呢個上海街嘅歷史。你見到呢，好多人都去影相打卡啦。呢度之前叫雀仔街啊，專賣雀仔嘅。佢用個雀籠做嗰啲燈罩啊，配合翻個主題。個大堂就有幾張長凳啦，俾人休息。呢個投影機呢，投影咗喺風扇葉上邊嘅，睇起上嚟幾立體嘅。地下有幾間鋪啦，主要都走啲文青路線嘅，好似呢間呢，就賣啲杯杯碟碟啦，同埋露營用品。見好多人呢都好有興趣喺度尋寶咁樣啊！呢啲係懷舊嘅駱駝牌暖水壺。呢一間呢，就買一啲比較女性化嘅嘢，有啲公仔啦，大量珠耳繩啦，有啲菲林相機同手錶啦，仲有好多菲林賣喎。如果玩開菲林相機嘅朋友呢，可以嚟到買啦。仲有間台灣茶，佢係用呢個沖泡機嚟沖喎，應該係真材實料啦。上到1樓呢，佢就有間賣日本精品嘅鋪頭，有好多招財貓啦，但係有啲招財貓個造型呢，就奇奇離離咁嘅。行嗰啲呢，就有間精品店呢，就賣香港情懷嘅，有個小巴可以俾你影相啦，同埋有啲小巴牌嘅產品，有啲縮形模型啦。哇！加州紅人館903古董嚟喎，仲有當年商台廣播劇《日與夜》嘅海報喎。有部扭蛋機可以扭呢啲牌啦。貓姨又想抽返過嚟睇下喎。唔算嚟敦道唔開心。我想要嗰啲字咯，你會錄埋音㗎嗬？唔制啊！我想要一個嗰啲字啊。冇用。貓姨好似唔係咁中意喎，有冇朋友想要呢個牌啊？再上一層呢，就係啲餐廳嚟嘅，呢一間呢，係食啲馬來西亞嘢嘅，但係我哋去到嗰陣時呢，好似未開喎。呢間呢係採用開放式廚房，可以睇到佢食物製作嘅過程。仲有一間西餐廳啦，呢度啲餐廳呢冇乜人㗎。呢一間叫做銀之冰室，收銀嗰度呢有一張英國佔領香港嘅地圖喎。冰室對面呢有間文具鋪。賣嗰啲嘢呢都係好懷舊嘅。對面個櫥窗都放咗啲懷舊嘅文具啊！哇，呢啲鉛筆應該80年代㗎啦。上邊呢度有啲美少女嘅畫冊啦。呢間冰室呢又係冇乜人㗎。上到嚟天台呢就有個露天嘅餐廳。環境呢都幾超嘅，室內嘅裝修呢都好靚嘅。上海街618呢好近旺角地鐵站嘅，喺 C1 出口行過去呢只需要2分鐘。喺朗豪坊嘅斜對面，行街行到攰呢，去嗰度坐下食個下午茶都係唔錯嘅。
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